Hello 大家好，我哋好耐冇拍片，今日我哋繼續玩 Minecraft。今日咧我哋係喎，唔記得計時先，蠢咗添，一排冇拍片我就蠢咗。Hello 大家好，我係Moses。咁今日咧我哋嚟玩咩 mod 咧？唔係 mod 嚟嘅，呢個唔知咩 ADD 咩 on 阿雞嗌嘅。我哋就要整一個 hook 出嚟，係咪叫 hook 啊？嗱，我哋咧就睇下佢係咪真係整到咁靚先。咁咧呢個咧就係代替咗鐵巨人嘅，好明顯係冇嘅。咩事啊雞？乜困難冇呢個？其實點解叫魔術奇緣咧？係因為之前我幫我表妹咩手嘢，係咪話唔可以掂到任何嘢咁樣先整鐵巨人嘅？我點解整唔到鐵巨人㗎？喂，唔公平喎！你對我，阿雞可唔可以唔好嘈？唔公平啊，大佬啊！點解其他人得我唔得？Why？ What the？ 哇！勁樣衰喎你！試下兜鎚鍋面睇下會點死先。我試下藥水，跟住力量，我力量將佢升晒到升級。阿雞可唔可以唔好嘈啊？佢跌咩㗎？佢跌咗餅乾，冇啦，餅乾同埋朵花咯，血餅乾。變到咩？有咩嚟㗎？啲藥水啊！佢啲材質方面上咧，佢有啲位都會變咗㗎。呢啲咩，我唔識讀喎。睇下有冇其他變咗先。冇嘅，係冇嘅，暫時係冇嘅。如果眼殘請原諒我。做乜好似快咗咁嘅？呢個係胡蘿蔔吊光，係喎，冇玩 Minecraft 好耐添。有電話響。喎。懶晒啫！做乜鄙視我啊？死啊你！我先係世界第一大力人啊！你返去耕田啦，唔係返去點講好咧？發明嘢啦，為咗咦個太陽都唔同咗嘅喎！你中翻中午咩事啊？我做咩啊雞？個太陽係圓形嘅喎！哇！咁快完嘅啦，其實我冇諗過咁短喎，其實呢個係我俾我表妹，我係咪講過啊？唉死啦！呢排失憶症添，遲啲仲要默書㗎。佢得兩嚿肌肉㗎咯喎，佢個肌肉嘅比例係佢個頭嘅2倍，佢仲要冇拳頭㗎。返鄉下種田啦你！等陣先，我想試下雪人鬥佢會變咩？雪人同佢鬥會變咩咧？1行開，2、3、4、5、6、7、8，1、2、3、4、5、6、7、8，搞掂。咦？Got it。
哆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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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解我搵唔到雪？喂，雪呢？雪，哦，眼殘。6個人鬥佢。咦？喂，我以為會決戰嘅添佢哋。我記得呢，佢話過呢，殭屍喺朝早呢係唔會再唔會咩嘅，唔會咩嘅，係啊，係唔會咩嘅，唔會死嘅，唔會着火嘅，好似係。睇下先，係真係唔會着火㗎。哦，兩 O。咦？點解佢會 hurt 到嘅？其實呢係鐵巨人，即係如果有村民又有鐵巨，即係佢會唔會殺村民呢？如果隻殭屍攻擊住村民，哦，佢直接攻隻喪屍嘅。咁我如果打個爛村民會點呢？哦，秒，bye yo。如何可以做到鐵巨人嘅咩呢？啊！我想試啲嘢，鐵巨人蛋擺咗落去嗰個咩度？蛋撚，我要去蛋撚嗰格蛋撚。鐵巨人蛋，鐵巨人蛋，鐵巨人蛋。咦，冇嘅咩？我覺得係有鐵巨人蛋呢樣嘢喎。嗰個叫做咩呢？鐵咩咩啊？咦，冇嘅咩？之前仲有個喎，咪雲。真係今時唔同往日啊！啲地獄麻光。咁啊，好啦，咁我哋陣間再返嚟，因為我仲 download 咗另外一個大型機器，究竟有幾大型呢？好啦，咁我啱啱呢就去睇咗嗰個大型機器係點樣召喚啦，發現呢原來大型機器呢係同呢個鐵巨人係同呢個黑嘅召喚方法一樣嘅，所以呢我就要變啦，食緊嘢，食緊腰果，因為得翻嗰個黑嗰個。What the？做乜真係咁多藥水啊我？醒一直開有我香觀嚟，哇！好有型喎呢個人。Oh my god！我可以騎啊，但係我喐唔到，問題係1000血喎條友。好勁喎！如果生存打佢呢？好，唔打我喎，打你，唔打我，騎上，真係騎到喎，但係問題係我係行唔到㗎。我係咪要餵啲嘢俾佢食，我先行到啊？行啦。係咪因為佢點行？
行唔到喎，大佬。我而家撐咗，跟住落翻嚟先。但係佢真係好大隻喎，但係佢好輕喎，我竟然推得喐佢，出事吧！佢打我唔係，咁佢勁過哭喎。你唔話哭係好大力嘅咩？俾你咩啊？俾你死啦你！哇，唔得，打成千下先打得死佢。佢岌頭啊！頭先佢唔打成千先打得死你，佢真係岌頭喎，勁喎！無限攻擊，好煩，死啦你！都係落鐵嘅喎，因為佢都係我明啊呢個。如果佢轉凋零會點呢？我部電話響，拍工天部電話響。咦？唔見咗嘅？我係唔記得咗。凋零下面係用咩嘢嚟？係咪黑曜石啊？靚炭啊！我又唔記得咗啊，大佬。我係真堅唔記得咗。但我記得係黑色嘅。唉，總之全部黑色嘅都攞出嚟啊咁。冇可能啦，應該係咪啊？兩種黑色嘅喎，好難得。唔係呢個咩？都好似唔係喊喎，係咩嚟㗎嗰隻？死啦！真係年紀大添。呢嚿唔係啊！咦！真係年紀大機器壞，我係年紀細機器壞喎。喂，阿生，打佢啦！爆風，弱智㗎呢套機械。哦，shit！以為自己好勁啊！死啦你！冇，點解我打到佢一半血佢就死嘅？乜僵屍會同僵屍豬人打嘅咩？僵屍仔，我唔係諗住同你咩？過嚟啦！我想睇用眼燒唔燒死你啊！咩人嚟㗎呢隻？運屍，好運僵屍咁解啊！哎呀，嗱，如果呢一個跑好高手挑戰，我要跳過呢度啊！你如果跑好高手叫陳大明啊，陳大明，嗱佢17歲，2000年至2017年。好啦，我去同大家玩個遊戲啦，好好玩嘅呢個遊戲係點玩嘅呢？首先面生存，然後咦？點解條龍啊會水泡嘅？CORNIESTMONEY 94 2017至2017
佢與世長辭。哇！我咁多嘢嘅。與世長辭。我記得呢啲圖咧，我之前係擺滿全部都係嗰啲咩潛影背啊。點解上面可以勁得咁犀利？咦！我嚇死我，以為點解生存唔死啊？唔記得咗開咗唱組，黐線嘅我真係。我後尾先知道咧，原來呢個咧，呢個蠟燭咧係可以生熱，唔係即係可以發光㗎。之前真係冇智慧。呢件燒唔爛嘅箱，不過箱唔係本身都燒唔爛嘅咩？我既然今日都畫呢個大型機器，係喎，機器嚟㗎嘛，會唔會俾火燒咧？我好有興趣試下喎，呢樣嘢真係。嗱，我哋就喺呢個位做，然之後等佢一出世咧，我就按佢入去。咦？佢係唔驚火嚟嘅喎，佢仲企喺個熔岩上面先。我懷疑佢抄 Iron Man㗎。佢死啦你！打900幾下先死。好，今日就玩住咁多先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你都講聲拜拜啊！切〜